哦，咁諗住咧同太太咧去 book 地方食飯定點啊？唉，呢個正係頭套嘅問題啊！你知㗎啦，情人節大時大節就個個咧都出去食飯㗎，多人之餘不特止，仲要貴喎，我都唔知有乜打算啊！算吧啦，你慳家王，屋企自己煮啦。好提議，請教曾師傅有啲咩提議好真啊？曾師傅，係啦我聽日嗰個嘅嗰個晚餐就拜託你，有咩好提議咧？比較特別啲咧，一個叫做鮮果沙律拌芝士三文魚卷。三文魚卷啊！聽落去咧好似喺出邊食嗰啲一啲菜式嚟㗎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煮會唔會有難度先？其實都幾簡單嘅。幾簡單啱晒喎！啱晒我，有咩材料啊？我哋會有啲鮮雜果沙律啦。係。咁你中意食咩生果嘅，你自己選擇啦。自己砌嘅嗰樣嘢乜都得㗎啦。咁我哋買啲三文魚柳翻嚟咧，將佢片薄咗之後咧，就放一塊切片芝士喺中間。係。跟住捲咗佢之後咧，我哋然之後咧就上生粉啦，上雞蛋啦，同埋上咗呢啲芝士粉，然之後咧用滾油炸熟就得㗎啦。就係咁多嘢得㗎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即刻睇下點樣做啦。試下好嘛 OK 好啊。 OK。嗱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啲魚卷啊，將佢捲埋佢先啦。就係咁樣捲埋嘅。係啊，好簡單㗎咋。嗰個魚一個口係大約幾寬？你可以片得幾薄嘅，就盡量片薄啲。咁我盡量薄啊。係啦，我用少少雞蛋將佢埋咗封咗口佢啦。咁我哋首先第一浸咧，我哋上生粉啦，因為嗰啲芝士咧炸嗰陣時比較容易甩啲啊。咁我哋上咗生粉之後咧，咁炸嗰陣時咧就冇咁容易咧炸到啲三文魚卷打笪咁樣。咁啊，即係染少少雞蛋。雞蛋嘅意思個作用係乜嘢咧？因為我染咗生粉咧，佢係乾嘅，佢啲粉咧好似爽身粉咁樣。我唔再揾啲濕嘅嘢咧，佢啲芝士粉咧黐唔到上去嘅。咁我蛋白得唔得咧？都可以，但係蛋白顏色比較白啲，咁你雞蛋炸出嚟咧，同啲芝士粉顏色相似啲，咁啊炸出嚟會更加金黃色啊！睇都好靚啊，就咁睇。咁我哋再上埋呢幾個啦。好啦，咁已經包晒咯喎。油溫咧，我哋需要比較猛啲嘅油，因為點解咧？嗰啲芝士咧，如果你唔猛油咗佢鎖死咗之後咧，佢會甩晒出嚟。係。咁其實咧，你要擔心，如果油溫猛嘅，咁會黑咧。咁之前我都已經講過㗎啦。如果你驚猛嘅咧，咁你落咗之後咧，預備一啲凍嘅油喺度，再加翻上。然之後用啲凍嘅油咧，將個油溫咧調節翻你適當嘅溫度。但係曾師傅，如果假設我呢啲慳家王唔想用咁多油，我煎佢得唔得？唔得㗎，呢啲芝士粉一煎咧，佢就燶。佢一煎就火就燶㗎啦，一定要慢火炸。炸。好在你問一問啊，真係嚇。都唔緊要嘅，咪變咗係非洲三文魚。老婆唔中意。好啦，咁我哋咁落去啦。咁嗰啲油咧唔算太猛啊，咁我哋其實基本上我哋唔需要再加油。其實猛少咗落咧就比較穩定啲添嘅。聞到芝士粉嘅香味啊！咁其實如果係啊，嗰魚咧三文魚其實本身生食都得㗎啦。咁如果熟晒咧，反而個效果冇咁好添。其實你有7、8成熟咧，出嚟嘅效果顏色啊，同埋個味道啊，個口感都會好啲嘅。好靚啊！好似咁樣，啲油浸住都好靚喎。係啊，你睇下個顏色幾好睇。係咯。咁你諗下出邊芝士咧，嗰啲芝士粉炸出嚟就脆嘅。係。咁我哋入邊仲有塊切片芝士啊，佢溶咗之後咧就變咗咧就軟糯咁樣。哇！佢兩種唔同嘅感覺啊。點為之炸得 OK 咧？嗱，好似啲咁大條卷咧，你大概炸佢2、3分鐘就得㗎啦。咁快手就得。係啊。之前都講咗啦，三文魚唔需要一定要熟晒嚇。咁你要大概7、8成熟咁已經 OK 㗎啦。因為你之前咧嗰度入邊有浸生粉喺度㗎嘛，你要等佢面頭嗰浸生粉熟先得。係。其實所有材料除咗生粉之外，我諗就咁生食都問題不大。係嚇，要分嘅。準備要彈開。咁我哋可以將佢擺喺度啦。係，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喎！你睇唔出裏邊係咩而家係？好似就咁睇，好似啲中式點心啲腐皮卷。腐皮卷係咯。咁啊，首先因為我要去企喺度啦，咁我哋將佢切咗個底先啦。係。哇！曾師傅熱唔熱啊？唔熱啦，因為我戴咗個手套。其實我哋都慣咗㗎啦，其實我哋做廚房嘅。哇！見到芝士咁流出嚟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咁我哋將佢咁一份咁擺喺度啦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不如做翻個材料先咧。三文魚咧唔係熟晒咧，仲喺裏邊有唔同嘅感覺啊！但係呢個咧，一定咧要趁啲芝士咧溶溶地先至最好味。係，我都話啦，每次曾師傅上嚟一定可以幫我解決到問題啦。我諗到聽晚煮乜嘢啊？我諗到今晚食乜嘢添啊！唔該晒曾師傅，唔該晒曾師傅，唔該晒。